咩都得啦。嗱，我已經影咗㗎，即係每個人唔買你自己中意點嘅啫，10分鐘喎。係啊，咁少，咁跟住整呢啲可唔可以過去啊？整呢啲嘅容量有限啊嘛，咁我哋你一個人30分鐘先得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我唔得，係揾啲唔同你咯。唔係咁樣幾時俾訂單？俾影完你啊，快啲食埋佢。唔係我哋未，我哋而家玩緊遊戲啊，而家玩遊戲影咯。即係你係想話一坐埋嗰啲講一個死人講嘢啊，嗰啲咧最尾先做，即係就嚟走，即係考完，即係唔使啦而家係玩 OK。明白。哎呀，真係。我話原來咩啊？又係粗口笑話。哇！你阿媽叫你做咩先？阿媽叫咩先？佢個名叫咩啊？錯咩啊？食嘅，我嚟。話你咩啊咁樣話？你阿媽話你男嘅雙胞係咩啊？係啦，中間嗰字係女字。講咗好多次嘛，菜肉乜嘢啊？係啦，咩唔係乜佢哋係啊。啊呢個金融明珠啊！哇，咩人唔係金融㗎？咩啊？哇！三波女轉啊！唔係，係啊，四個字嘅。三波女啊！其他人都齊晒，得得啊！哇！我隻眼咧冇呢啲叫咩啊？翻嚟啊！你啊！啊呢個真係咩啊？咩啊？啲咩嚟啊？咩嚟㗎？哇！呢個乜嚟啊？咩啊？啊呢個勁啊！呢個係人都呢座，呢一望完邊個做啊？係啊，而家應該啊，我睇過佢嗱，你火龍燈係啊，火龍燈。影緊人？唔係啊，試一次啊，你試一次，我點試我嗨啊？跟住影咩？你估下？阿陳同學，你阻住咗我啊！洗頭喎，話污糟喎，睇你拍喎。係啊，各位同學，望下鏡頭啊！條仔，要話喂，好細個。講緊啦，我講緊。震啊！手震啊！喂，唔好俾人老啊！見到。笑話陳 Sir。相對原子質量 R/AM 咧，咁我哋一定由硫酸由呢個鹽酸 HCl 開始啊，先計翻佢嘅摩數先啦。嗱，嘅摩數咧就係0.01摩，睇翻喎，卡博尼同埋個 X 嘅比例係幾多比嘅？係咪1:2啊？咁卡博尼嘅摩數咧，應該係將呢個數乘2定除2啊？係1:2嘅比例 ，HCl 多啲嘅喎，咁應該乘2定除2啊？除2啦。係咧，佔咗0.005摩，咁你計翻啦。好，做。